Hello，你好嘛？今次嚟到珠海體驗一下呢度嘅生活。呢度嘅酒店公寓嘅設施非常充裕，有健身室，有游泳池，並且外賣都有機械人送到你房間。本身打算去日本，但因為行程有改變，所以被迫要改。唔想浪費時間搭飛機，所以選擇由機場搭金巴38分鐘抵達珠海，開始奇幻嘅旅程。住喺中國彷彿好似係未來世界一樣，對我嚟講，我唔會去中國旅行，亦都唔會諗任何 staycation。但係嚟到中國幾次旅行之後，發現呢度包羅萬有，可以喺度休息，咩都唔做。如果冇時間同冇錢嘅話，可以嚟中國唞下，再探索未知嘅世界。呢個天氣同香港一樣酷熱，雖然冇地鐵，但有巴士同共享單車。但我比較鍾意深圳，因為無論你做啲乜嘢、食啲乜嘢，深圳都可以滿足到你。我想睇下講廣東話嘅地方，佢哋嘅歷史同生活係點樣嘅呢？本身計劃咗去幾個地方，去唐家古鎮嘅時候，發現有一個地方可以玩貓，就玩咗成日。當我哋去旅行嘅時候，有好多旅行清單俾自己，記住留返啲空間俾自己自由發揮。希望你揾到屬於你嘅生活模式。